係好，咁我哋去到呢個第三個 video 咧，咁我哋可以總結下前面講嘅嘢啦。咁其實同學仔會睇到咧，就係話180度減 theta 嘅時候咧，嗱嗰個坐標咧就同第一象限嗰個坐標咧，其實呢度係爭呢個負號啊。咁於是咧，你會睇到咧就話，如果呢度爭個負號嘅時候咧，咁 cosine 180度減 theta 咧就會變咗係負 cosine theta 啦。咁但係而 sin 180度減 theta 咧，就依然都係同第一象限一樣，係等於 sin theta。咁而因為 tangent 佢係 b 座y 座標比 比 x 座標啦，咁所以依然都會有個負號啦，負 tangent theta 啦嚇。好啦，咁而係去到180度加 theta 咧，個角度咧就已經去到第三個象限啦。好啦，咁同學仔會睇到咧就係話喺第三個象限嘅時候咧，嗰個 R 嘅坐標咧就係同 P 點呢個坐標咧就係x 座標同 y 座標都多咗負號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就係 sin 180度加 theta 同埋 cosine 180度加 theta 咧就會變咗係負 sin theta 同埋負 cosine theta。好啦，咁而 tangent theta 咧就係y 座標比 x 座標，所以個負號弱咗啦嚇。咁於是睇到呢樣嘢啦。咁我哋可以好快咧就去到360度減 theta 同埋負 theta 嘅時候咧，嗰三個 trigonometric ratio 係點啦？好啦，咁我哋睇一睇，咁咧就好啦。嗱，360度減 theta 咧，其實嗰個坐標咧就x 座標咧同 P 點係一樣，但係 y 座標咧就多咗負號。咁於是咧你可以諗到一樣嘢啦。咁其實咧 sin 360度減 theta 咧係 y 座標比 比 r 啊嘛，咁所以即係負 sin theta 咯嚇。咁而 cosine 360度減 theta 咧就 x 座標比 r 啊嘛，所以佢嘅數值咧係同 cosine theta 係一樣嘅。至於 tangent 360度減 theta 咧就係負 sin theta over cosine theta 啦，或者係負 b 嚇over a 啦，咁所以咧佢嘅數值咧係同負 tangent theta 一樣嘅。好啦，咁於是我哋得出360度減 theta， 佢三個 trigonometric ratio 咧同第一象限咧三個 trigonometric ratio 咧有啲乜嘢關係？好啦，好，咁呢度咧我哋就係去到負 theta 啦。咁至於負 theta 係乜嘢咧？咁其實負 theta 咧，其實係表示個角度咧係順時針數係向下嘅。咁即係話咧嗰個呢條線啊，其實係同360度減 theta 咧都係去到同一個位置嚇。咁所以咧你可以諗到啦，其實 sin 負 theta 咧個數值咧係同 sin 360度減 theta 嘅數值一樣嚇。cosine 同埋 tangent 咧都會係同360度減 theta 嗰個時候嘅數值嗰個 trigonometric ratio 數值係一樣。咁從而得出咧就係即係呢三個。好啦，咁最後咧，我哋睇一睇360度加 theta 咁其實360度加 theta 咧，你睇到啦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呢條線咧就係話佢走去 theta 之後再行多一個圈，咁即係會去翻就係第一象限嗰個角度。咁既然去翻第一象限嗰個角度咧，所以其實 sin cosine tangent 啦，呢三個 trigonometric ratio 咧都係同第一象限個三個 trigonometric ratio 咧嘅數值個符號完全相等。好，咁即係話咧，對於任何嘅角咧，對於任何嘅角咧，咁我哋都睇到一樣嘢，喺第一象限嘅角咧，咁所有嗰三個 trigonometric ratio 咧都係正數嘅，都係正數嘅。咁而對於第二象限嘅 trigonometric ratio 嚟講咧，咁其實你睇到只有 sin 係正嘅啫，原因就係話呢點坐標咧係落喺正 y 軸嗰度，咁但係其餘 cosine 同 tangent 咧都會係負。咁而至於去到第三個象限角咧，咁其實我哋睇到咧就係呢點坐標咧就去到x 座標 y 座標都係負數，咁所以 sin cosine 都係負，而 tangent 咧就會變咗係正數啦。而去到第四象限咧，咁呢個坐標咧就係個 x 座標係正數 ，y 座標係負數，咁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咧就只有 cosine 係正。其餘 sin 同 tangent 咧都會係負數，
咁於是咧，我哋就可以睇到咧，就係話即係呢紮嘅有關嘅 trigger ratios 嚇，同第一象限嗰個trigger ratios 係點樣樣咧嚇？咁即使呢個 angle 咧唔係一個細嘅90度嘅角咧，其實嗰啲 identities 咧呢幾個即係式咧係完全都係一模一樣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講到呢度。